好啦，咁呢條掣咧，而家咧喺咧葉王村呢度，咁一間咧230尺啦，2至3人單位，咁啊間2房1廳咧，咁啊亦都係已經咧係去到完工階段啦，咁啊稍後執埋少少手尾咧，咁啊可以入伙。好啦，咁啊入門口，咁呢個位置咧好多人都知㗎啦，咁呢度係廁所啦，咁啊出邊咧就擺咗呢個啦係一個雪櫃啊，咁啊雪櫃大細由你自己決定嘅，咁上面咧呢度啦有個雜物櫃俾埋你㗎啦，咁呢邊呢個位置嘅時間啦，咁一入門口呢度咧最好咧擺下啲鎖匙銀包啦，咁我哋沿用咗咧，我哋咧呢啲咧係圓角嘅設計嚟嘅，咁啊唔使擔心驚痕親頭啦。咁啊入門口呢度我哋間咗間房喺度咧，咁可以睇得到㗎啦。咁呢間房咁我哋咧同樣嘅我哋咧上面呢個位置我哋做咗一條 LED 燈帶，上面做咗個氣窗。好啦，咁我哋先入去個廳嗰度望一望咗先啦。咁啊同樣嘅呢度會做廳啦，咁我哋咧全部用晒呢啲咧係圓角嘅設計啦。咁點解用圓角咧？除咗擔心冚親之外啦，亦都係可以希望增加呢一條路，呢一條路夠闊，咁我哋可以咧入到一張咧大嘅梳化都冇問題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度嗱同樣係有個廳啦，亦都咧有一個房，咁啊電視機位咧就喺呢一邊㗎啦。咁我哋呢一次咧同樣㗎啦，呢條仔最中意玩乜嘢？就係玩呢啲咧燈飾燈槽嘅效果啦。咁呢次咧會特別少少咧可以見到啦。咁啊呢邊呢個位置點解整條咁嘅嘢咧？因為大家應該知㗎啦，裡面有一部冷氣機，我哋遮咗條冷氣機喉去啦。咁呢度可以放一張咧係2米，係啦3座位嘅 sofa。咁呢邊同樣咧係有一個櫃啦，俾埋大家㗎啦，可以見得到。咁我哋望埋個房間先啦。咁啊入房呢度呢次咧特別啲，用咗呢個咧係長虹玻璃嘅設計㗎啦。咁呢度打開咗，咁可以望到啦。咁我哋係唔需要擔心點解冇聲嘅咧？我哋用咗呢個係緩衝嘅路軌嚟㗎啦。咁呢度係地台床嚟嘅，咁啊裏面擺張雙人床啦。咁啊裏面同樣嘅會有埋晒所有嘅衣櫃啦，全部同以往做法基本上咧就係一模一樣㗎啦。床頭燈亦都已經俾埋你。咁呢次咧我哋會特別少少嘅，因為呢個戶主話啦，想就個化妝台，咁我哋求其俾塊鏡你咧，就好似咧會係唔係太好啦。咁我哋簡單啲，可以望一望翻呢邊呢個位置啦。喺電視機側邊呢個位置，我哋可以望到啦。原來我哋咧偷咗一個位置，有一個薄櫃仔喺度嘅。咁我哋冇鏡喎，咁有塊鏡照住張床，啲人又話唔係太好啦。咁我哋個設計上呢次咧，嗱呢度好啦，可以望一望到啦。打開咗個時間，咁呢度咧係有塊鏡，睇唔睇到？係啦，呢條仔隻手嚟㗎嚇。好啦，咁有塊鏡啦，咁啊可以拉出嚟啦，做係坐喺張床上面化妝，亦都可以啦，就係冇問題㗎啦。好啦，咁呢次電視櫃亦都可以望埋㗎啦，同樣啦，同我以往做法嗰啲咧都係差唔多一樣樣㗎啦，咪都係 LED 燈帶。咁啊下低呢個位置咧，最好咧就可以放嗰啲叫做升降茶几台啦，可以推返落去裡面嘅，咁啊自己買啦嗰啲就要。好啦，有埋飾物櫃、雜物櫃俾埋你㗎啦。咁呢度係啦。間房櫃，咁頭先都講過啦。咁有啲人就話啦，張 sofa 會頂住喎，開唔到啊，係咪啊？嗱，原來呢個咧，我哋呢次做咗呢個咧係假櫃門嚟嘅。咩叫假櫃門啊？望落似門，原來實質嚟計數係喺個房裡面先至開門嘅。我哋而家可以去睇埋佢。好啦，咁呢度。呢個房間係啦，咁啊可以睇到，咁我哋拓開咗佢啦，裡面咧可以望到啦，亦都係一個係大地台形式。咁頭先講過啦，咁原來咧我哋呢邊個櫃嗰個背後咧，先至係一個真門嚟嘅，即係呢個位置，我哋先至係將佢咧可以係打開。咁啊，裡面啦攞嚟擺嘢啦，咁廳出邊咧就係假門嚟嘅。咁下低呢啲位置全部都係櫃。咁呢個小朋友房可以睇埋啦嚇。咁啊已經係全部係差唔多啦，係完成咗係9/9噶啦，已經完成咗9/9。好啦，咁我哋望埋嗰個廚房先。咁啊廚房方面啦，同樣嘅用咗呢個係高低級設計。咁呢度戶主咧自己咧就買呢啲叫做乜嘢咧？嗰啲叫做擺碗碟嗰啲架啦，係啦。咁啊洗衣機有埋啦。咁呢次嗰個洗手盤唔同我哋平時用嗰個嘅比較大啲嘅，同樣嘅自己喺淘翻嚟淘入我哋嗰個係廠房嗰度，咁我哋幫你咧係做翻出嚟㗎啦。咁呢度同樣嘅係有個係曲尺嘅吊櫃俾埋你，曲尺吊櫃不鏽鋼板係啦，全部已經係做好晒。咁啊睇埋呢度啦，咁呢個係鞋櫃啦，咁啊中意可以攞嚟啦擺飯煲水壺，呢度可以擺咖啡擺乜都得㗎啦。咁啊最後望埋個廁所，同樣用咗我哋嗰個係叫做折門嘅設計啦。咁
啦，敞開咗佢。寧靜啲嘅，好啦，咁啊裡面同樣嘅用咗呢個係大鏡櫃嘅形式，玉屏冇做啦，咁呢啲好抵用喎，呢啲原來咧100幾十蚊，係啦，咁啊喺都係淘翻嚟嘅，咁啊唔需要裝玉屏啦，比較上方便啲，咁呢度有埋個石喉冚。石頭嚟嘅，咁啊可以攞嚟擺下嘢咁樣啦。好啦，咁啊毛巾架，甚至乎啦呢個位置啦，係啦，咁啊攞嚟擺下啲香水、牙膏、牙刷都得。咁啊呢度有埋一個全鏡櫃形式俾埋大家，係啦，咁啊可以睇得好清楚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呢個單位咧已經咧係拍攝到咧呢度為止啦。咁啊期望可以再有更加多嘅單位啦，可以咧係俾到大家睇睇。咁如果咧有時間嘅、有興趣嘅，都可以揾下 Leo 仔做翻個詳細報價。嗱，最後咧想講一樣嘢嘅，呢個地下有啲人實問㗎，幾多錢？我可以話俾你聽啦。如果你要成個地下打咗去嘅1萬幾千，你走唔甩。但係而家個戶主好好啦，100蚊唔使淘翻嚟，係啦。咁你自己可以知道我講緊啲乜嘢㗎啦。好啦，咁啊最後好啦，咁啊最後再係睇多一次呢個單位係啦。咁啊而家眼見到呢度咧，嗱記住啦，唔係200幾尺喎，購埋廚房廁所。180尺係啦，成間已經係起貨㗎啦。咁啊有需要嘅可以打電話嚟做翻個詳細嘅報價。好多謝晒。